話說年幾之前喺返呢度擺翻呢個舊嘅九巴站牌，點知隨住日曬雨淋，曬到裂油，有呢部分仲化成碎片跌落地下，所以我決定大翻身。首先將啲大塊嘅碎片一塊塊咁樣黐翻去原位，填補翻缺失咗嘅坑位，封埋防漏膠紙，一啪啪咁樣上翻顏色。油好晒嘅時候，天色突然轉暗，好彩最後冇落雨啫。第二日除膠紙時間，睇下出嚟嘅效果點先。似乎仲有啲一笪笪唔同嘅顏色，跟住就係逐筆逐筆咁樣，每一部分補翻啲油，貼埋13M 嘅貼紙，最後成個再噴翻光油保護，終於翻新完成，希望可以擺多幾年啦。想睇多啲巴士有關嘅資訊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啊！